繼續關注香港大火嘅事件啦。咁啊，截至今日啊，星期五嘅香港時間晚上7點鐘啦，咁都係即係而家死亡人數就增加到128人啊，咁都係非常之令人傷痛嘅事啊。咁但咧呢段時間咧，災難中亦都見人心，咁見到香港人咧互相幫助啊，啲場面咧非常之感人啊。所以咧就亦都請咗而家身喺現場大埔現場係義務支援嘅即係霸氣哥啊，曾建峰先生上線同我哋一齊傾下。霸氣哥你好啊 ！Hello，大家好。係啊，係啊，先講講現場嘅情況，因為霸氣哥今日冇戴耳機啊，所以咧就係大家見到可能我哋大家就比較難聽到，不過你就係先同我哋講講，最緊要我哋都想知道而家現場嘅情況啊，你幫我哋介紹下。咁咧，我而家就喺廣福村嘅平台嗰度嘅，咁而家咧就民間嘅物資啦，大家睇到嘅其實已經係集中晒喺廣福村平台，係啦，唔知大家聽唔聽清楚啦？而家喺廣福村嘅平台嗰度嘅，咁而家所有嘅民間嘅物資都集中晒喺呢度噶啦。咁即係我頭先咧，其實都係有去即係攞啲物資啦，就去接觸啲災民啦。咁但係今晚咧就啲災民應該就好多出咗去嚇。咁因為仲有啲災民咧，其實佢係冇接受到政府嗰個啲入住啲臨時中心嘅。咁咧就變咗啲災民咧就而家就瞓咗喺即係喺我背後嘅商場，就係廣福村嘅平台商場入邊。咁而家你見到咧，而家都可以行去睇睇嘅。咁就而家啲義工咧，其實就即係負責分派物資啦。應該我落下邊嗰層好啲。哦，咁商場嗰度可以住幾多人咧？而家有咁多嘅住戶受到影響噶喎，你商場可唔可以容納到唔多嘅咁多？不過有部分人就選擇唔去臨時中心咯。咁其實都係你見到咧，就嗱義工喺度分派緊物資啦。咁頭先呢度仲有啲地鋪喺度嘅，咁但係啲災民就唔喺度，唔喺現場，應該出咗去食嘢啦嚇。咁我諗係幾層樓啦，商場都仲有2-3層樓都有啲災民喺度嘅。咁我就如果有災民喺度，我就唔方便影佢哋啦啲樣啦嚇。咁所以而家暫時啲災民就應該唔喺現場。咁但係都見到一啲被鋪啊，咁有啲義工就喺度即係安排緊啲分配物資咯，係啊。哦，即係呢啲就係佢哋瞓係，即係有一個係啊，即係地氈咁樣，係啦，就係瞓喺度，咁就有啲即係物品俾佢哋。係啊，見到嘅，即係好多。即係其實唔係集中住㗎吓，即係都係三三兩兩擺個床鋪就喺度，就係即係當瞓街咁樣咯，係嘛？係啊，即係其實坦白講好過瞓街少少咯，咁啊始終喺商場入邊咯。但係其實都係凍嘅，其實所以我哋頭先係即係都分派咗啲暖貼俾佢哋。